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， 我哋都好似好耐冇用咁嘅方式同大家見面咯。係啊，我好耐冇出過飲食片啊，因為最近翻工都比較忙，咁就反而出多咗另外一種片，就係我嘅翻工日誌。希望兩種片大家都中意睇啦。咁今日趁2021年完結之前，我哋嚟飲多一次茶先。今日呢，我哋就選擇咗嚟呢間龍港飲茶，冇錯，佢就係以前喺 Leslie 同埋 East Pierce 嘅龍港1號。咁佢哋而家就搬咗嚟順豐山莊舊鋪嗰個位置，亦都係黐住 Le Parc 嗰個 Banquet Hall 嗰度。咁如果大家以前有嚟過順豐山莊飲茶，你都會記得佢嗰個餐房係比較細嘅，基本上係一眼睇晒。但係而家龍港接手咗之後呢，最近佢仲攞埋 Le Parc 嘅其中一個 Banquet Hall， 所以呢，而家座位係好寬闊，大家可以坐得好開，亦都可以食得好安心。點心紙方面咧，選擇都唔少嘅，有兩邊俾你揀。咁有傳統嘅點心啦，同埋一啲新派比較有 fusion 少少嘅點心都有嘅。咁佢嘅大中小點咧，就由小點3個9毫8上到去特點7個9毫8。咁喺 Highway 7嚟講咧，我覺得佢都算係幾平噶啦。因為如果冇記錯嘅話咧，其他同類型嘅酒樓而家做緊小點都可能要4個6毫8咁上下。第一樣上台嘅，亦都係我其中一樣好中意嘅點心，雪山叉燒包。咁我以前呢就中意食菠蘿叉燒包多啲嘅，但係最近呢，我係深深愛上咗呢一種雪山叉燒包。大家見到我嘅手指印就知道個包係幾咁軟熟啦。搣開裏邊呢，就係冒煙嘅叉燒餡料，叉燒餡料呢都算幾多，同埋調味好適中，再加上包身都幾薄，鹹鹹甜甜，食起上嚟呢，食得非常之開心。跟住落嚟就係秘製章魚珍珠雞，咁有2大隻嘅，拆開咧都夠熱嘅，裏邊嘅餡料咧就咁驟眼就見到有啲臘腸肉碎，一啲正常珍珠雞嘅餡料啦。但係章魚咧我自己就冇食到啦，不過應該有嘅，可能係咁啱我畢嗰一羹冇咁解嘅啫。另外糯米嘅口感咧都唔錯，唔會話水分感好重，調味亦都非常之適中。跟住落嚟就係蜂巢炸芋角，我同芋頭呢一樣嘢呢，亦都有一個好奇怪嘅關係。我細個呢，講緊係都可能係真係幾細個嘅時候，都好中意食芋頭噶。我以前去食齋嘅時候呢，成日都記唔記得有一條酸甜嘅芋頭魚啊？正式個名我唔係好記得叫乜嘢啦，但係我諗如果大家食過就知我講咩噶啦。跟住喺我成長嘅時候呢，10零20歲呢，就開始無端端突然間唔食芋頭，跟住最近嗰3、5、7年呢，又突然間愛上咗芋頭，所以好奇怪。咁講翻呢度個芋角先，其實幾好食嘅，唔會話有好大陣嗰啲鹼水味，好攻鼻。咁佢嗰個蜂巢呢，都做得幾酥香幾鬆脆，另外唔會話好冧油，裏邊嘅餡料呢亦都唔錯，唔會話有淨係好多肥豬肉咁樣，唔錯唔錯。跟住落嚟就係瑤柱錦衣燒賣王，而家啲酒樓嗰啲點心名呢，真係好犀利，真係別出心裁。不過我覺得有陣時個名整到咁誇張呢，你要 make sure 你自己嘅點心出品可以襯得起先至好啊。燒賣嘅大細算適中，可以係一口一粒嗰一種。咁個燒賣皮呢亦都包得住個餡，唔會話爆晒出嚟。豬肉調味 OK 正常，採用咗適量嘅肥同瘦豬肉嚟到增添口感。瑤柱呢，你就真係要好細心先至食得到噶啦。不過整體嚟講都係唔錯嘅。食完燒賣就梗係食蝦餃啦，係御品水晶蝦餃王喎。咁曾經有睇過一啲飲食雜誌嘅訪問呢，就話蝦餃呢，如果你可以接到10摺至13摺呢，其實就已經係屬於一個神級嘅製作噶啦。咁當然唔係話你接得多就叻嘅，你都要睇下本身嗰個蝦餃皮猜得煙唔煙韌啊，啲料包得飽唔飽滿，各方面等等嘅。咁唔知大家頭先數唔數到呢一隻蝦餃有幾多摺呢？我自己就冇數過啦。咁但係佢個皮呢，真心講係唔錯嘅，都算口感幾好，亦都唔會話好削咁樣。裏邊嘅餡料呢，亦都適中，唔會話爆晒餃。調味亦都唔錯，蝦亦都清潔得好乾淨，唔會話有蝦腸啊、蝦殼等等嘅嘢喺度。跟住落嚟就係醬王蒸鳳爪，鳳爪嘅大細 OK 正常啦，咁佢嗰個醬汁係幾香嘅。採用嘅鳳爪未算係最厚肉最肥美嘅一種，不過勝在咧呢啲鳳爪就容易掄啊嘛。但係如果有得揀嘅話呢，我自己其實係比較中意白雲鳳爪嘅。再嚟就係翠綠陳皮牛肉球，呢個牛肉球雖然大細適中，但係我覺得佢哋揦得太犀利啦，所以你見到入邊係紅得好緊要嘅。咁同埋揦到有少少個地步，就係牛肉本身削咗啦，再加埋牛肉味亦都冇乜剩。跟住就係咖喱墨魚仔，睇到嚟呢度呢，可能有啲觀眾會覺得，點解你哋嗌啲點心好似咁普通，即係咁一般大路？咁我覺得一般嘅人飲茶其實都會係嗌啲大路嘅點心嘅。有陣時我嗌啲太過特別嘅，其實反而可能平時啲人唔會嗌，咁變咗幫大家試嚟都好似冇乜意思咁。呢一隻墨魚仔呢 size 夠大，口感亦都好好，同埋咖喱味非常香濃。
安格斯牛柳腸近年咧開咗好多粥粉麵鋪，個個都話自己做布拉腸粉啊，做得好好啊，好耍家咁樣。咁其實老實講，而家出邊嗰啲粥粉麵鋪啲腸粉係真係做得唔錯嘅，有陣時反而酒樓做嗰啲呢就好似比較遜色咗添。雖然佢話係安格斯嘅牛柳啦，但係其實食落去呢同普通嘅牛肉腸冇乜分別嘅啫。再加上腸粉身本身自己比較黏，所以呢個我係普普通通啦。生煎黑椒牛柳包，包身大小適中，亦都幾軟綿綿，但係裏邊餡料呢就少咗啲，如果可以再多翻啲嘅話呢，就應該更加好食噶啦。跟住就係龍港鮮蝦紫菜卷，唔知邊一間酒樓呢叫佢做定海神針嘅，所以而家我去到邊度呢都係叫佢做定海神針。呢度嘅炸物係做得唔錯嘅，唔會腍油，熱辣辣。我一陣俾啲聲你聽下。冇所謂，唔會齁水嘅。裏面包嘅蝦肉飽滿新鮮，同埋呢一個一定要新鮮食，如果唔係嗰塊紫菜都會腍埋噶啦。咁食到嚟呢度都差唔多啦，所以食咗咁多鹹嘢，梗係要嗌翻兩個甜品嚟甜甜佢啦。第一個就係美心紫肉酥。咁其實就係一個紫番薯嘅炸物，裏邊就有少少流心蛋黃，同埋外面就鋪咗一層南瓜子。食落口嘅感覺係熱辣辣、軟綿綿，裏邊嘅紫薯呢猜咗啲粉落去，所以煙煙韌韌。但係流心蛋黃呢就真係俾佢流走咗啦。如果多翻少少呢，我諗會更加好食。第二個甜品就係近期我自己好喜愛嘅焦糖蜂巢糕。蜂巢糕熱辣辣，啱啱蒸起就攞俾你，裏邊亦都軟綿綿，黑糖味道非常之香，但係呢，唔知係咪有少少倒汗水滴翻落個糕嗰度呢，所以搞到有少少濕咗。咁飲完成餐茶之後呢，我就覺得佢啲點心水準係唔錯嘅。我自己就中意佢啲嘢夠熱，同埋嗰個點心嗰個 size 呢好適中。我好怕而家有一啲酒樓呢，好似為咗即係叫做大件就好抵食咁樣，就將啲嘢整到好大粒，蝦餃啊、燒賣啊、牛肉球啊嗰啲全部整到好大粒。咁我反而呢，仲覺得失去咗點心嗰個精髓添。另外順帶一提就係呢度嘅服務呢，非常之友善，地方亦都夠寬闊，價錢其實亦都好合理添。咁正如片頭所講，呢一條係2021年我最後一次飲茶嘅片啦。咁我喺度祝大家一個新年快樂先。2022年大家身體健康，所有嘢呢回復正常，咁就最好啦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係中意嘅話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